Hello，又嚟到零舍啱傾，我係燕子。我係 Henry。好啦，今集咧我哋咧就邀請咗我哋嘅動物傳心師善芒過嚟幫我哋同我哋Hello，分享下動物傳心係啲咩嚟嘅。Hello，大家好。係啦，咁我哋成日都聽好多寵物傳心啊，動物傳心啊，大家可能養咗好多寵物啦，但係又唔知道佢諗緊啲乜嘢喎，唔知道佢嗌係開心啊定唔開心啊，係肚餓啊定係咩事咧咁樣。咁我哋就帶咗呢位動物傳心師過嚟同我哋一齊分享一下平時到底係點樣去了解佢哋可能係諗緊啲乜嘢啊，或者佢哋嘅行為係有啲乜嘢嘅意思咧咁樣。基本上可以咁講啦，其實除咗人同人之間可以溝通之外啦，人同所有嘅物種啦，籠統啲講句，其實都係有能力可以去溝通得到嘅。喺我嘅認知同埋我個學習，我個先師所教嘅咧就係、你好似一個手提電話咁，其實你本身已經有個 app 㗎啦，不過你未 download 落嚟啦，download 咗落嚟都好啦，你未知道點樣用啦，裡面有啲 function 有啲 button 你唔知道點撳啦咁樣。咁我學習嘅時候，佢嘅教導都係咁樣嘅。我哋 background 而家聽到我哋小米喺度嗌嘅。咁至於有啲人話其實，所謂即係溝通啊，咁我日日對住我啲貓貓狗狗㗎啦，咁咪溝通得到咯，啱嘅。咁但係再in depth 啲就會講到係咪同佢嘅靈去溝通啦？同靈溝通同埋我哋平時可能普通講嘢有咩分別咧？會有分別㗎。喺經驗裏邊嚟講，其實我曾經同過一個已經超過300歲嘅靈去傾偈啦。咁但係佢喺嗰個軀殼裏面，其實你一個人類唔會去到有300歲㗎嘛。寵物可能更加唔會有啦。咁所以佢其實係不停地去重複喺個地球上面生活咗有300年。咁我想問下，你點知佢係300歲？佢自我介紹啊，定係你感覺到，定係點樣？呢個 case 係佢自我介紹嘅，即係話俾你聽，我300歲嘅。係因為佢嘅 case 咧係咁樣嘅。自己300歲。又唔係，佢只不過係好簡單話俾我聽，佢喺呢個世上面生活咗超過300年。對於生啊、死啊、病啊呢樣嘢咧，佢比起我哋睇短短呢100年，實在太簡單啦。包括埋係死亡都有㗎，包括死亡都有。哦，咁係咪即係有少少類似我哋成日講嗰個嗰啲咩因果輪迴嗰一種嘅概念咧？有冇因果我就唔敢講，因為喺個同靈去溝通嘅時候，佢冇特別講話我之前因為做咗咩，所以我而家變咗咩，冇提過呢樣嘢嘅。咁但係成個溝通上面傾偈啦，或者講啦個交談上面，佢哋係比我哋想象中係更加 peaceful 嘅。當然有感情嘅，佢可能會好興奮嘅。或者係有啲係好平和嘅，咁但係 so far 未試過係有唔開心嘅。竟然係冇唔開心，冇唔開心嘅，可能好似我哋睇啲戲啦、小説啦，各樣都係咁啦。當你去到你一個軀殼嗰個壽命嘅終結嘅日子，其實所有嘢都變得係好簡單，冇嘢需要再執着，冇嘢需要覺得好遺憾做唔晒，因為你喺嗰一刻睇嘅時間同而家我哋睇嘅時間好唔同。即係我哋會覺得哇，你走得咁匆忙，我都未同你講呢樣嘢，我未做呢樣未做嗰樣。如果我一早發現佢有呢個病，我咪可以做多啲嘢咯咁樣。咁但係喺寵物個靈裏邊，動物或者係甚至乎植物啦，佢哋唔係咁樣睇嘅，唔係用人類個角度。喺人類角度其實都會講，其實頭先翻嚟啦，就係人類其實貪心。但係動物嚟講咧，其實佢冇呢一樣嘢嘅，或者冇呢一樣嘅慾望㗎嘛，佢有生存㗎嘛，佢唔係要貪嗰樣、貪嗰樣、貪嗰樣。所以你同佢溝通嘅時候，你覺得都係咁，日日都做㗎啦。係啦，好平靜。平和啲嚟講，就係佢覺得所有嘢都係好 flat 嘅。但係你跳遠啲去望翻咧，其實調翻轉佢哋個睇法就係呢一個係一個經歷嚟嘅。你唔需要有一個好大嘅波動，有。係冇所謂，但你未必係一個必須要嘅嘢，即係唔需要每一樣嘢你都好覺得要激動去執實呢件事啊，或者好放唔開，我今日一定要做到10樣嘢啊，或者諸如此類。佢哋係睇得好簡單，當然唔係好似我哋人咁話，我今日做唔晒，我咪聽日做啦，唔係呢樣嘢，只不過佢覺得嘅所有嘢係比較平淡啲去面對。既然已經咁樣。
咁嚟緊嘅嘢，我哋唔好因為缺少咗之前做嘅一樣嘢，可能我食少咗一粒米，我聽日好辛苦，我要食2粒米去補翻琴日唔見咗嗰粒。佢哋冇呢一樣嘢，我琴日食少咗一粒米，係啊，我琴日食少咗咯。咁我今日要食幾多米，咪就食幾多米咯。咁類似咁樣嘅意思，佢反之而係調翻轉，當佢去到佢個火焰燃燒到最盡，喺軀殼裏面燃燒到最盡嗰一刻，佢哋所講嘅嘢係比我哋現世或者會留翻喺度嘅人會更加睇得好豁達。咁當然啦，我哋自己唔會經歷到死亡，然之後翻嚟，跟住同你講我好豁達啊，你豁達啲嗰啲，就算真係有一個咁嘅奇人翻到嚟同你講，你都已經實在太多嘢啦，晒多嘢 distract 我哋講真定講假㗎？你係咪真係去過嗰個地方㗎？係唔好老作啦，好多嘢可以質疑你。係啦，咁喺全心上邊，我哋要有嘅嘢就係唔好質疑你自己收到嘅任何 message。所有嘢都係純潔嘅。所有嘢都冇偏頗嘅，所有嘢都係要直出嘅。咁但係記住，我哋係一個媒介啫嘛，好似塔羅斯咁，好似星盤或者係好多命理師乜都好啦。你睇到嗰樣嘢，但係因為經過人個口去講出嚟，你有情感噶嘛？你又聽咗你嘅客戶講嘅嘢啊嘛，咁變咗你能唔能夠好平庸地再 deliver 翻出去？然之後再收嗰個人又可唔可以好寬容去面對，尤其是仲要面對自己最愛嗰個寵物，得咁短暫嘅時間相聚，然之後覺得好可惜，中間有啲嘢做漏咗嘅，諸如此類。選擇究竟幫唔幫佢打嗰支針，定係繼續點成，或者仲要加埋好多經濟嘅壓力咁樣，哇好多嘢周邊嘅嘢，但係對寵物嚟講冇㗎，佢係喺嗰個點，喺嗰個面，喺嗰條線，就係咁簡單。我會有一個疑問啦，咁以我哋人嘅角度啦，咁即係可能有好多嘅執念啦，好唔捨得呢個喎，嗰樣又未做喎，我想要好多唔同嘅嘢喎，即係都會比較係即係情感上豐富啲啦，我哋會叫做。咁喺寵物方面，因為啱啱我聽你嘅分享啦，其實會見到係一個比較宏觀一啲，或者係拉得後少少嘅角度去睇，叫做係成段唔係叫人生啊，成個生命啦，或者係咁長久以嚟佢所經歷過嘅嘢。咁我會有一個嘅疑問啦。就係應該係基本上係任何嘅動物或者植物嘅生命都可以做得到呢樣嘢噶嘛？係啦，咁我想即係有一個假設啦，都唔係話挑戰啦，咁就想問一問，例如話我係同緊一隻農場嘅牛，我想去同佢溝通，咁但係佢可能係真係曾經何時經歷過以前係俾人屠宰喎，或者係曾經主人同佢好開心咁一齊相處過喎，或者係好多唔同各式各樣嘅經歷啦。咁但係喺呢一度中間佢所經歷過嘅嘢，其實會唔會都有一種有啲類似人類嘅情緒起伏咧？會唔會有啊？我又冇好直接去接觸過一啲經歷得非常非常之慘啦。咁當然即係我哋而家生活實在太富足啦。可能對於佢哋嚟講，之前可能俾人困住咗啊，或者養殖場裡面再收翻嚟啊，冇啖好食嗰啲咁樣，可能對於佢哋嚟講都好簡單嘅啫，係一個經歷。咁但係當然啦，唔因為佢呢個簡單嘅經歷，而你會覺得咁我唔再領養啦，唔係嘅兩樣嘢嚟嘅。領唔領養呢個係我哋人同個寵物嘅一個經歷，佢去到經歷咗俾人可能係退貨幾次，又係佢嘅經歷嚟嘅。面對可能會被屠宰，又係佢嘅經歷嚟嘅。所以大家睇嘅嘢要分得好清晰先。佢哋冇一個怨念喺裏邊話，哇！我對上嗰次咧，佢哋就咁樣宰殺我啊！我而家真係覺得唔 OK 啊，或者點。我從來未聽過嘅，即係唔會好似話，哇！上次嗰個同學，我明明最後嗰嚿豬扒就係我㗎啦，擎天嗰度佢走去搶咗我嗰嚿豬扒，我唔得，我今日一定要衝前啲，我一定嗰嚿牛扒我要食嘅，冇呢樣嘢嘅佢哋。有啲好簡單嘅，你當 BB 零咁樣先算啦嚇。咁佢會好簡單話俾你聽，你嚟同我傾偈啊！你等陣啦，我啊想去揾翻個波先。咁但係媽咪又唔知收咗去邊喎？你可唔可以打電話俾我媽？你問下媽咪究竟佢將個波收咗去邊？咁佢哋個生活就係咁簡單嘅啫。再唔係有啲咧就好老積咁樣同你講，
其實都冇咩好講㗎啦，離不開都係你哋面對嗰啲啦。咁時間去到尾啊，係啦係，即係超到咧，你會覺得，溝唔溝通得到咁超嘅呢個呢個人晒呢個係啦，呢個 energy 太超啦咁樣，係各式各樣都有，就好似我哋普通見到嘅一樣。只不過你望住佢係寵物或者係無論係烏龜啊或者剩啊或者係貓貓狗狗都好啦。你只係都係喺而家呢個維度見到嘅一個立體嘅嘢啫，但係你真實同佢傾緊、溝通緊嘅嗰個靈係比較即係簡單啲嘅。